有好多好多。但係不過你分咗之後咧，你好似之前住喺印度咧，我去嗰啲咖喱鋪頭咧，哇好多唔同㗎。咁樣你如果去到買嗰隻咖喱粉嗰隻咧，嗰陣味唔知點，我開嗰條教過，開嗰啲睇打陣唔知喎，人哋喺印度買翻嚟。印度咖喱嗰啲。所以呢啲就係我自己配嘅。咦？側邊啊，嗰粒係又哦。哦。搞晒出嚟。咁咧，你到咧就係要去俾你而家咧越嚟越進步啦，越嚟越好，因為佢加好多化學嘢去做顏料咯。其實呢唔使㗎，現界嗰度咧好多顏色㗎，佢一個黃一個紅要用得最靚嘅。哇！你可以帶出個顏色嚟。呢個眼度咧。豬肉啊嗰啲咧，嗰啲隻滷肉咧，啲人話紅色嗰啲。哦，谷米係谷米，我隻跛手嚟攞嘅。咁啊，呢個咧，呢個咧就係咖喱米，就係越南嘅，同埋嗰啲菲律賓人好搞笑。又係唔清唔識，佢哋係自然嘅嘢嘅大料咯，係。印度人煮咖喱咧，其實好少用呢個香料。呢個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啊、印尼啊，都好多用呢個薑，咁佢哋好多呢啲嘢薑都有現成㗎啦。呢間鋪頭有佢嘅薑，可以。跌咗嗰粒唔執啊！最好就係因為撥埋佢添啊！啲嘢，喂，走出嚟，衰仔，抌咗就踢咗都入去啦。你中意多啲，咁你就買呢啲自己嘅調配咯。咁樣你就會多啲，或者教你啦，咁咯。冇啦，踢咗入去啦。同我去食印度菜，呢間餐廳我都有嚟過，唔知餐廳會介紹啲乜嘢咧？呢間係香港最正宗、最好嘅人哋。你都喺印度住過，我都喺印度住過，我哋好熟。所以咧就係話人哋以為印度就咖喱，其實唔係咖喱咯，唔同喎。係啊，咩？係啊，咩？分一分啊！呢個叫做湯嘛。就係講話呢個煮法咧，就係意粉啊，咩咖喱嘅嗰啲腰果啊，腰果介紹啦，係中碎咁樣切碎，所以佢嘅味道一定好香啊！點解我知先？啊，好好食咯，好好食。力學你先。我都呢度人都睇到咖喱話都係男嘅，都係好深色嘅我講咗。係啊。但係呢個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，一啲都唔辣。咁咧，另外一種就係咖喱咧，印度有好多嗰啲都好笑。殖民地。咁 Vindaloo 咧，佢嘅名就係應該由葡萄牙文翻譯過嚟。呢個唔好食得好味㗎，朱古力味啫嘛一樣。Vino 就係酒啦，所以呢個咖喱咧就係有酒喺裏邊嘅。呢個咧就唔係一種蝦嘅咖喱咯，以為合白咖喱有唔同嘅呢個醬料嚟㗎，裏邊咧就好多蒜頭喺裏邊。唔同味㗎啦。海鮮啊最好啦，係啊。甜甜地嘅，好食啊！哇，可能我覺得朱古力蓋。走咗佢先啊！嗰啲海鮮就重。唔係你咁樣啊！你個紅醬面啊，一掟掉一粒呢個，拎翻出嚟啊！你快咁啊，俾你睇下。拎翻出嚟。我知呢度。睇住佢啊！唔係啊，你執唔佢口嗰陣時啊。眼嘅又得。咁咧就係炒咗飯啦，放喺裏邊。啊！再用一塊麵包嚟封住佢，令到佢個火唔出嚟，焗佢啊！我完全唔知大家知唔知？要話係擺禮㗎。
做好照炒飯咯。好靚啊！嚟。佢個米係用好長嘅米。咁裏邊有紅油，就係用。信你啦，得唔要？唔信你。呢個粒咩嚟㗎？黑色嗰粒。朱古力係。全部都唔食，真係唔要你啊！其實。唔係啊，整走個粒佢啊。呢粒都唔愛啊！呢個仲有喎。住點面咧？唔係嚟㗎，變咗型啊！好啊，冇食多。係啊，飲啲水啊！估嗰粒就拎唔到出嚟啊！佢呢度轉唔到嗰度好笑喎。係啊，我細個時候入到睇嗰啲人哋咁樣食嗰啲味食好多。唔知佢認到味啊，要拎出嚟。呢個咧又係印度嘅文化。